Ok. Sim, para não fazer a distribui-se simultaneamente, está bem? Não simultaneamente. espera até ao fim. Que é para Não, simultaneamente não consigo ouvir. 歐岸嗰度咧個大即係啱啱有個判詞咧，但係就冇直接提到我五笪地係即係機場對面五笪地係點樣嚟緊會點樣處理啊？政府嘅態度跟住會係點樣咧？其實仲有冇其他問題？因為我趕住開會，我應該答。正答咗呢個先嚇。有冇其他問題？或者一次過問晒先好唔好？或者回應埋一次過。究竟之前有講到講大話嗰件事啦，咁究竟向邊個部門查詢過？好，咁大家好。今日呢個終審法院咧就歐案嗰度咧係作出咗裁決，咁就特區會將一如既往咁嚴格咁落實法院嘅裁決。咁我哋將會按既定嘅程序作跟進同埋處理。但係呢方面咧，我哋需要一啲時間對個判詞咧作出一個研究。咁我諗我喺適當嘅時間，我哋會適時咧向社會咧係作出一個公佈。至於早前嘅喺關於亦都機場對面5幅地涉及歐案嘅呢個是否政府喺個處理過程知道個案情呢個事，咁喺呢度我亦都同大家作出一個説明。就關於呢個修改批地嘅個案喺處理過程當中，其實喺2009年7月，行政當局係曾經去函廉政公署詢問關於呢個個案。同年嘅11月，行政當局再次去函詢問。喺同年嘅12月，即係話喺本屆特區政府成立之前，喺12月度，我哋正式收到咗廉署嘅覆函。覆函嘅內容裏邊並冇披露有關案情，而且亦都冇就處理呢個個案作出提示。咁因此，行政當局按土地法，亦都按相關嘅法例，對呢個合同修改嘅批給申請作出跟進同埋處理，好嘛？多謝大家。各位呢度有啲補充資料可以俾翻大家㗎，呢度。而家點樣啊？有冇人要補充資料？我留